今晚我會煎牛扒食，就諗住整個頭盤帶子啦，即係啲元貝啦。咁啊上邊鋪少少魚子醬，咁同埋有少少開胃醬汁咁樣嘅，咁都簡單嘅。咁啊，所以買啲帶子啦。咁啊，另外有啲平價魚子醬啦，因為唔好買啲咁貴㗎。咁另外一個番茄、檸檬，咁啲主要材料就係呢啲啦。首先清洗咗啲元貝先啦，用少少啲粟粉 cornstarch 或者生粉咧，就會捽一捽佢。咁街市咧就已經基本上搣走咗啲唔食得嘅腸狀啦，咁但係你都係要洗佢嘅。咁啊，捽一捽乾淨佢，有啲咩腸狀擸住嗰啲咧，就搣走佢。咁同埋咧，就留意佢呢度咧就有條腸嘅物體啊，咁就喺度擠走佢。嗱，睇下洗之前同洗之後咧，都幾大分別㗎。咁啊，洗完之後就乾淨好多喎。咁你覺得一次唔夠，咪捽多幾次咯，捽到佢乾乾淨淨咯。嗱，你咁元貝咧就全部洗好晒啦。咁跟住要做嘅咧就會蒸一蒸佢，蒸熟佢先。咁蒸之前咧灑少少鹽啦，唔好太多，唔使太多嘅。呢啲鹽就係做個即俾啲基本味佢嘅啫。咁亦都灑少少黑胡椒。水滾啦，成碟帶子放落去蒸。咁呢度都蒸佢都起碼都8分鐘啦。不過我穩陣蒸10分鐘啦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起一啲肉出嚟煎嘅方法都得嘅，兩個方法都得嘅。不過我覺得蒸就簡單啲咯，咁我咪蒸咯。蒸咗10分鐘，咁啊熄火，攤翻凍佢先搞。咁正當咧啲帶子喺度攤緊凍佢嘅時候咧，咁我可以預備定個醬汁啦。第一樣嘢咧就係需要番茄，要半個度應該都夠啦。咁啊將啲番茄咧就切粒，咁佢係會流好多水出嚟㗎，咁樣切但係 OK 嘅。咁呢度咧個心嗰啲比較硬嗰啲咧就可以唔要噶啦，最主要係要嗰啲肉嘅位置，啲水係可以唔要嘅，半個都有多啊，半個夠晒噶啦。咁跟住咧少少鹽，少少黑胡椒，少少糖，少少乾辣椒。少少檸檬汁，咁當然啦，洗手啦嚇。有人覺得可能咁樣唔清潔嘅，不過即係喺廚房做嘢係咁嘅喎。咁當然就可以羹啊咁玩啲汁出嚟啦，但係我唔會咯，因為咁樣做咧嘅好處就係隻手其實係隔起咗啲核㗎。少少黑醋，黑醋都唔少啊。黑醋係相當重要，因為黑醋會帶出嗰啲味道。咁跟住橄欖油 ，extra virgin olive oil。咁如果你買到新鮮嘅香草、新鮮嘅綠士羅咧，用新鮮咯，冇咪唯有用乾㗎啦。新鮮士羅都唔係經常咁易買到，有時超市有啦，有時冇。咁呢個醬汁咧，基本上就 ready 㗎啦。咁啊可以試一試好冇味。睇下有冇嘢欠，相當好味。唔好咁快用住，起碼浸翻2-3個鐘頭先用。等啲番茄同啲醋同啲醬汁更加結合。咁啲元貝攤凍咗啦。嗱，每一隻元貝咧，仲有啲邊㗎啦，係咪？咁我最主要咧要中間嘅邊我都要㗎噃。嗱，咁一隻元貝嗱個邊咧搣出嚟之後咧。有兩部分嘅噃，一部分咧係爽口嘅呢一條，呢個留起佢；另一部分咧就唔係咁爽口嘅，就係啦軟身嘅。咁呢個咧你中意就可以食啦，可以唔落。如果唔係可以唔要嘅，冇所謂。再搣多隻啦，咁樣呢軟身嘅，中間呢啲如果
有嘢擸住嘅，唔好搣走佢咯。小心唔好搣爛嘅喎。咁如果你買嗰啲急凍嗰啲咧，咁佢本身一隻隻咁樣噶啦。咁你解凍之後咪煎一煎佢咯。咁但係因為我啲新鮮㗎嘛，咁我就唔煎啦。嗱，啲帶子經過輪功夫之後咧，就隻隻搣好晒啦。咁嗰啲邊嗰啲搣晒佢啦。咁啊，嗰啲爽口嘅啲裙咧就執埋一堆。咁啊，最緊要係個邊全部搣到佢乾乾淨淨咯。就切啲牛油，咁啊擺啲牛油喺個面度，用一啲咁樣嘅火槍燒燒佢。我話唔好燒太耐噃。咁啊，純粹係要佢香口嘅啫，因為唔煎佢啦嘛。咁啊，少少燒焦嘅香味咁 OK 嘅。咁啲番茄醬汁咧雪咗幾個鐘頭。咁呢個跟住而家我鋪少少咧，就係啲 rocket 啊，火箭菜或者芝麻菜。咁呢一個就 optional 嘅，即係如果你中意咪或者菜底咯，唔中意可以唔落都得嘅，就咁一粒粒帶子都可以，呢個完全係 optional。rocket 嘅味道亦都唔係個個中意嘅喎，有啲人覺得佢嘅味太 strong 嘅。其實我唔知道 rocket 中文係乜嘅，因為有人就叫做火箭菜，有人就話係芝麻菜咁，即係所以我都唔知。不過我屋企就好中意食 rocket，因為覺得 rocket 好正，因為譬如做三文治啊咁煎落去，其實好佢有個好特別嘅香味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我話香味咯，中意咪香味咯，唔中意就話佢其實好特別怪味咯。咁所以個幾好啦。但係我就好中意佢做 salad 嘅，我覺得 salad 係好味。炒意粉得㗎，即係加少少嗰啲 Parmesan cheese 啊，咁嗰啲都相當之唔錯。咁跟住咧就將呢啲帶子個裙咧就擺中間，因為呢個係一個頭盤啦，咁所以開圍最主要開圍為原則，帶子就圍住佢。將頭先嗰啲番茄醬汁就攞幾粒番茄肉。咁嗰啲汁係可以淋少少上去帶子度啦。咁跟住啲魚子醬咧，就少少。因為魚子醬鹹嘅，咁所以咧基本上就俾到好多味佢噶啦。咁跟住剩翻呢啲番茄，冇乜所謂嘅，即係唔好嘥，咁咪瀨少少喺個碟度，落啲芝麻菜當係個salad sauce咯，瀨少少橄欖油，呢個頭盤就整完噶咯噃，上台噶啦，相當開胃噶。